今晚食咩？今晚打邊爐，你嗌多2個人咯。好啊，梗係好啦，1個人2個人冇意思嘅。喂，管神喺邊度？出嚟宵夜啊 ！Tony，好耐冇見啊！收工過嚟打邊爐。喂，阿倫，做完嘢未？收工過嚟打邊爐。喺邊度打邊爐？咩位置啊？喺威水打邊爐。其實我哋之前咧係嚟過嘅，咁當然，喂，廣州而家慢慢入秋㗎啦，涼涼地，最合適咩啊？約埋3、5知己過嚟打下邊爐㗎啦，係嘛？霎下氛圍好正。嗱，如果咧想氣氛好啲咧，喺大廳；如果唔想嘈住人哋咧，就去包房。嗱，呢一度係新鋪嚟嘅，新鋪咧，我覺得係好過舊鋪嘅，好大隻啊啲海鮮。不過呢啲嘢，我諗應該唔關我事嘅，真係。今晚冇經費食呢啲咧？喂，星哥！哇！喂，歡迎！壓窒我真係。星哥，夠唔夠錢埋單？嗌得你哋嚟啊，自然有錢埋單㗎。Hello，嗱，今日咧唔係好多人嘅啊。其實想講嘅係咧，好多白領開 OT 嘅話咧，輕輕開下都9點零10點，你基本上咧冇乜嘢有氛圍嘅地方去食嘢嘅，一唔係啊街邊嗰啲咧，即係好熱氣嘅嗰啲咁嘅宵夜啦嚇。咁如果你話想成班人圍埋一齊打邊爐咧，唔係好多地方有。好多啲即係打邊爐嘅地方啦，佢哋可能到9點幾啊、10點幾啊，收㗎啦。係啊，收㗎啦，即係全部收㗎啦。冇咗飯市，咁啊直落到宵夜嘅打邊爐咧，其實唔算太多。成班同事落咗班之後圍埋一齊就講下啲嘢啦嚇，咁啊講乜嘢啊？上司咯，上司啊小曾咯，仲有邊個咧？小曾，不過小曾最近對我好嘅，先煮下先飲啖，大家工作辛苦飲啖花膠湯。呢一碗湯好夠味，夠啦。係啊，好夠味。嗱，花膠講實話啦。其實嗰啲精華咧，我諗都喺啖湯嗰度嘅。即係佢有一啲係南瓜粥嘅嗰啲感覺咧。嗰種黏度、黏長度，係啊嗰種黏長度，色澤都係輕少少似。嚟！哇！呢嚿最靚嘅呢嚿位置，阿倫表達我對你嘅愛意，全部都係靚嘢。唉，雙城靠你啦 ，Tony，寫多啲好嘅文案出嚟啊！煮唔難，我要試試。好爽口啊，會令到。因為我打邊爐咧，即係就算畢咗肉咧，我都要有啲湯喺度浸住。咩？我都係。雞肉個湯都好喎。係雞好。其實係啲湯底嘅問題。佢呢一個金湯底咧，佢打邊爐咧，其實好多嘢都可以簡化咗好多，即係話佢會令到啲雞好嫩啊。我唔使點鹹嘅。如果按照我哋湛江嘅習俗咧，我哋湛江嘅，但係我哋點咧就落少少鹽滲上去，好甜，仲甜。平時你哋出去咧打邊爐咧，可以嗌到嘢啦，呢個都要有嘅，就好似啲咩牛肚啊、黃頭啊、毛肚黃肚啊，同埋蝦滑啊、係啊、蜜丸啊、牛丸啊，咩都有。咩都有。最緊要咩咧？其實佢哋呢一度嘅海鮮咧都唔錯。我哋海鮮未上，好似頭先嗰啲。因為我要烚下咯。點解你唔點海鮮啊？你以為點解會咁嘅？好多經費咩而家？嚟啊！食啊！唔好客氣。呢度啲豉油咧，佢係真係特登咁樣調過，所以咧你飲嘅時候，你係真係可以 feel 到佢係比平時嗰啲係偏甜咗少少。其實應該係好啱點海鮮嘅。啱啊！係啊。我覺得佢一個墨魚丸幾好食喎，墨魚丸嘅蝦滑都好滑。嗱，頭先個湯底咧飲晒啲湯啦，咁我哋輕輕就 change 咗另外一個湯底，番茄湯底，掟晒啲嘢落去先啦。你知唔知番茄湯底有咩作用咧？本身有咩作用啊？嗱，問得好，我知，開胃。係冇錯啦，比較甜嘅喎，佢啲番茄湯唔係酸嘅喎。出邊我食過其實有5、6間咧都有，但係佢真係好稀，佢呢個好濃。喂，佢呢個如果落嗰啲咁嘅頭先嗰個牛肚都幾好食。哇，番茄牛腩湯底喎。有牛腩咩？哦，哇，8字幣啊呢個，好食。但係好腍咯。不過呢個牛腩真係。哇！佢個牛腩真係好好食喎。係啊你。哇！番茄湯底咧係幾好，呢個的確幾好，唔錯。
廣州靚仔。哇！呢個。哇！我呢嚿金沙都靚嘢嚟㗎。真係好正啊！呢個。醃得係夠味嘅，醃得係夠味。係夠味，同埋佢真係炸得好脆。阿嘉嘉佢話，真係輪住嚟晒味。阿嘉嘉佢話佢嗰啲肉咧，即係好有彈性。入邊嗰啲肉水咧，仲會逼晒出嚟啊！哇！係啦，正啊呢個係食得出嘅。跟住你我就只可以食碳水咯。嚇，絲苗係啱晒嘅，都有飯焦，但係咧爭緊啲。係臘腸嘅問題，佢嘅臘腸咧乾身咗少少，冇咁多油水。喂，老闆係咪啊？老闆，今日煲仔飯嗰啲臘腸咧乾咗少少嗰種感覺，嗰種色澤唔夠水潤，即係唔夠油潤啊！烚下咁啊，烚到嚟差唔多10點幾㗎啦，啲嘢差唔多食晒，我們可以加個單嘛。哎，先看下這邊是要叫什麼？像那個你們這裡是不是叫啫煲的那邊？啫包是不是啊？啫包，這是什麼來的？哦，那個啫包是我們老闆自己做的，那個比較特色就是啫牛鞭吧。啫什麼？啫牛鞭。唔係叫做啫煲嘅啫煲。食翻一啲傳統啲㗎啦。嗱，呢啲就叫有鑊氣啦，啊！好有鑊氣啊！頭先啊打下邊爐，打下牙膠，傾傾下已經10點零鐘㗎啦。到後尾即係去到凌晨，又唔係去到凌晨嘅，即係11、2點啊，到1、2點啊，即係宵夜嗰個階段嘅話，你又唔可以又打煲喎。呢啲鑊氣嗰啲係啱晒，又有啲炸嘢喎。即係可以一直落咯，跟住打完邊爐啊，吹下水，然之後又餓啦，咁我哋可以換種新嘅玩法，我哋就食啫煲。雖然黑掹掹，味道佢會偏甜少少啦，係我啱想講係偏甜，酒味會香少少啦，係師傅嘅呢一個喜好啦，又或者係佢哋呢一邊，又或者佢哋呢間鋪頭嘅特色啦。如果你吹水下水唔啱口型啦，咁咪行過去嗰邊打機啦。正。係，我唔知使唔使買銀啊？得，得。你拍成嗰個表情咯。打機啊嘛，係。你死咗係咪呢個係？呢個係。其實嗱，我哋今日食飯係8個人嘅，咁啊齊頭埋單咧係1300蚊左右，但係呢個咧就叫做晚飯宵夜直落啦。係啊，人均百幾蚊，我覺得係咁上下啦。喺附近上班嗰啲白領啊，落班遲咗都可以過嚟呢度打卡。最緊要係咁樣，因為你成日加班㗎啦。咁呢個地理位置其實都好方便天河嘅朋友啦，東站行過嚟好近嘅。林和西橫路嗰邊又咩嗰啲東站啊，跟住嗰片商業中心嗰咁嘅地方啦，你過嚟呢邊又幾方便，而且呢一邊咧並唔係話太多呢一種嘅粵式嘅呢一種美食，即係你又有打邊爐啦、海鮮啦，又有呢一種嘅炸嘅嘢啦，仲有啲菜。仲有一啖靚湯飲啊！可以嘅，咁仲可以飲下啤酒，啤佢一齊吐槽。你今日好似冇講阿老闆壞話嗬？我都冇講，平時都冇講㗎。好啦，呢度係品城記，希望唔同平台點擊關注，下次更新，大家就唔會錯過㗎啦。拜拜。拜拜。